一首歌嘅時間教識你4種生蠔嘅唔同食法，跟我過嚟啊！生蠔我哋揾水沖一沖啲碎殼先，洗乾淨嘅蠔我哋放落去個烤盤度，放忌廉汁。如果你唔記得個忌廉汁係點整咧，你可以睇翻之前三文魚嘅嗰條視頻嘅。放埋芝士落去，空氣炸鍋180度焗13分鐘。呢度2份嘅量，炸碎啲葱同埋薑，炸出啲汁液，等佢醃一醃，去一去腥先，唔好炸啊，熬一熬佢就得啦。而家係咪我哋個鏡頭又壞咗啊？換啦手機。咁飄，靚啊！呢條女靚。換手機啊！換手機。醃過嘅生蠔放落啲水度焯，好短時間嘅，一焯即刻你要留起身。真係說時遲那時快㗎嚇，就要起啦。滴完水嘅，我哋揾啲凍嘅滷水浸住佢，等佢喺啲滷水入邊入味。焯過水嘅生蠔，我哋嗦一嗦啲面頭啲水分，先調一個脆漿，低筋麵粉330克，生粉100克，敲打粉8克，啤酒開到佢酸奶狀，油我哋俾半殼，1羹嘅鹽，放啲你屋企有嘅香料放落去，攪勻之後放佢半個鐘嚇，又係倒油啦。索乾水嘅生蠔，我哋上咗生粉之後，佢會好上漿一啲嘅。脆漿要有咁樣酸奶狀啦，咁就 OK 啦。上咗生粉嘅生蠔就放落去，裹滿一層漿，咁佢就唔會甩殼啦。上完漿嘅生蠔就可以放落去。水滾到嘭嘭聲嘅時候就放生蠔落去，大火蒸2分鐘。我哋俾啲生抽，俾啲蠔油，好簡單嘅。先攪勻佢先，切少少芫茜同埋葱嘅碎，芫茜就係要梗。蒜蓉、辣椒切碎，放埋一齊先。將切好嘅菜碼放落去個鑊度，燒興嘅滾油先倒落去啲菜碼度先。咁你可以控制嗰個出味嘅時間啦。再將出咗味嘅放落去，就係蒸2分鐘，多都唔好啊嚇！攞起身，撈嘅豉油淋落去生蠔上邊。嗱，一首歌教晒你生蠔嘅4種食法啦，咁邊種最中意嘅喺評論區話俾我知喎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